中意平台嘅單位就過嚟睇呢一間新潮嘅裝飾、木子燈嘅設計，3米8嘅大廳開間嚟嘅。咁呢個咧就樂丁山嘅129方咧，送大平台套3房2衛單位啦。陽台景觀睇泳池嘅，樓間距夠開闊喎。咁業主嘅裝修非常之用心嘅，75乘米半嘅大磚啦，而且呢個係親核經連貫嘅。咁天花做到粒粒靚啊！呢個咧係大門入戶咧做咗呢個乾坤櫃俾你啦，包括我哋呢個餐邊櫃咧都係做上噶啦。呢個位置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啦。咁呢種單位咧做到非常之人性化啦，包括我哋呢個廚房咧櫥櫃同埋呢啲吊櫃都全部上埋俾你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度嘅休息區嚟噶啦。咁咧先睇我哋呢個客房先，客房咧係睇翻花園景觀嘅。咁咧呢個公共洗手間咧喺個3盤開嘅啦。啱先所睇到個平台咧就係從我哋呢個客房書房度入嚟噶啦，打呢個門出去就到翻我哋呢個25平方嘅呢個大平台噶啦。呢個平台係超級舒服嘅，人哋屋企係冇嘢干擾到你噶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你就唔使煩惱裝修噶啦，你再買翻自己嘅家私家電入住就 OK 噶啦，都係非常之新潮嘅一個裝飾配置嚟嘅。咁咧呢個主人房咧空間超級大嘅，呢個都係改善一個3房嚟嘅，再加埋我哋呢個大嘅一個窗台睇出嘅泳池景觀嚟嘅，非常之舒服。樂丁山係一個完全人車分流嘅小區嚟嘅，佢整個小區嘅樓間距同埋綠化咧做得都非常之到位，樓齡得翻10年嘅樓齡啦，係相對比較新嘅。咁君仔公司咧就喺樂丁山附近嘅賽納湖樓下得連優選房嘅。如果你對呢間房感興趣嘅話，你直接 call 君仔過嚟睇就 OK 噶啦。